寶哥，喂，又見面啦！辣嘢喎，係咪啊？我哋拍呢個餸咧，睇下咧可唔可以咧解愁。有啲比如咁講移咗民呢各位老友記，又想食過呢啲咁嘅家鄉餸咧。好啊，咁係咩會唔會餸？啊？呢個辣椒炒肉啦，梗係嘛？你睇下，係咪？我哋呢個山棗辣椒啦，呢個湖南椒，呢個虎皮椒，呢個指天椒呢個湖南椒，啊跟住呢個指天椒，啊！呢個似咩手勢？笑一先知個勝利嘅手勢嚟。係啊，冇錯啦！哦，唉，你真係啊！唉，你終於講咗重點出嚟啦！唉，真係犀利，俾個拉你。介紹埋嗰啲配料先。五花腩呢個實兩度啦，你中意多啲又多又得啊。不過凡親啲配搭都要咁講啊，均勻咯嚇啊！如果咪太過多豬肉嗰度咧，你會食得好漏啦，係咪講係嘛？啊，你如果你唔夠豬肉咧，你焦多個頭咧，又好似調唔出嗰個肉味個鮮味出嚟咁樣咯。好咁啊，介紹埋呢個豆豉，你中意落又得，唔中意落都冇問題嘅。係，我覺得落少啲豆豉咁啊，可能咧嗰啲味道咧惹味啲啦。係啊，咁啊呢度咧有兩種嘅，一種香辣醬嚇。周圍都有得賣啦，應該香辣醬，你睇下你知啱唔啱你隻口味啫。香辣醬，少少麻辣醬。咁呢啲匙羹仔咧，嗱呢隻有個匙羹仔咧，我就筆啲落去嘅，係咁啊呢個兩邊啫嚇。OK，嗱呢個乾葱，少少薑，咁啊蒜頭嚇少少。嗱我啊中意咧呢個餸咧，我中意食咩咧？我中意食呢個喎，嗯哼，豆卜，我加咗啲豆卜落去係嚇。咁啊呢個貓耳仔。貓耳仔，貓耳仔就浸咗水啦，呢啲洗乾淨啦，係咪？嗯，咁樣嗱，呢個乾就咁樣啦。嗯，啊乾嗰啲你浸水得噶啦，係浸半個鐘頭咯，咩都得噶啦。好，嗱，如果你冰嘅少少咧，咁樣夠晒嘅啦。咁就夠啦。係啦，咁你去雜貨鋪買又好，咩都好，你買一兩都有排搞啦，嗯哼，好嘛？啱啊。仲有一個問題，係啲人你成日講你嗰啲貓耳仔又話乜嘢？什麼有隔夜又唔好食㗎，係咪咧？各位老友記，好似知唔知唔可以擺隔夜㗎。有啲人有咁講嗰啲啊！各位老友記，你喺留言區睇下，講我發表你個意見睇下。好，我嚟搞掂，好冇？我哋切咗先。嗱，話俾你聽，呢個先係主角㗎，我最中意食㗎。如果炒呢個餸油係嘛？啊，有時候咧，我哋點講啊？中意食㗎，你加啲酸菜啊，嗰啲都得㗎。係啊。啊，我哋切咗呢個嘢先嚇。嗱，你中意咁樣開都得，嗯哼一開生。 ，OK，嗱，甚至乎你想大嚿咧，亦咁都得，係，亦都係咁樣都得。過嚟都夠。誒，係咪係？就咁咯。嗱，係人多人少你揸主意，乾脆麵唔使咁多啦，兩三隻都夠啦。蒜頭咧就咁拍一拍得噶咯喎，咁樣啊，咁你輕輕你咁樣，即係咁樣切一切佢得。好隨意切咯，係嘛？冇所謂啊，好隨意啫嘛，呢啲家庭菜係嘛？咁你可以切少啲薑都得噶，少少得噶啦，唔使多。你知唔知道咧，Jerry？係人咧去到最高境界都係無欲無求嘅。係，咁啊食嘢又好，煮嘢都係無欲無求得噶啦，嗯哼，係咪？最緊要啱味啫嘛，係，啱唔啱先啊？點啊？你中意食辣啲啊？點啊？你揸主意，你正常咁做得㗎啦。哦，我以為嚇得我揸主意，我攞晒你，你一陣你食唔到，辣過頭。唔好，正常咪得咯。正常三隻啦，好嘛？中辣嗰啲都得啦，係咯。中辣啊？哦，夠㗎啦，夠啦，唔好，夠啦，夠啦。你按呢個方式做得啦，係咪？ OK，咁我哋切埋啲湖南椒。呢啲椒其實好睇你好唔好彩。係啊，冇錯。有時好辣，有時又唔辣有時好辣，有時即係 OK 嘅，我咁講。嗱，呢咁樣切。我中意嗰啲好似螺絲嗰隻嘢。哦，嗰隻螺絲椒啊！俄羅斯椒。嗱呢隻咧就可以生炒嘅，呢個就咁生炒。你正常做得㗎啦，你做俾觀眾睇㗎嘛。係啊。辣唔辣咧就呢個個人口味喎。食唔到辣就攞燈籠椒咯，係咪？燈籠椒咪咁辣？燈籠椒、圓椒啊，嗰啲三色椒啊。哦，三色椒、彩椒、彩椒咯。黃波椒嗰啲，哦都得。係如果唔食得辣，咪俾嗰隻咯。我哋俗稱佢叫燈籠椒嗰啲，佢要細隻嗰啲有細隻嗰啲叫燈籠椒啊嘛。我搞錯咗。
唔係，我哋通常咧叫嗰啲叫咩嘅彩椒，係啦，因為彩椒睇落去又似個燈籠嘛。係啊，又可以咁講，又亦都可以嘅。啊，不過都係嗰個説話我理解啫。嗱，呢個虎皮椒咧，你中意啦嚇。係。嗱，你中意落幾多落幾多，中意可以咁樣。係。咁樣一開咗先，跟住咧將嗰啲瓤剷咗出嚟。係啦。嚇！觀眾唔想太辣，就將白色嗰啲瓤去走。係啦，呢啲有時都好辣㗎喎。係啊，你冇講辣啫嘛。咁樣切，咁樣切。好，跟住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好。OK。我哋五花腩，好薄啲定厚啲㗎？薄啲都得，係咪越薄越好啊？都可以嘅，口感嗰啲嘢。嗱，咁樣咯，剷咗啲皮先，因為皮比較韌啲嘛。嗯。啊。刀工唔好就雪一雪佢先咯。唔係，經過線刀就雪一雪佢。係啦，咁樣講啦。唔係刀工唔好都雪一雪佢㗎。我哋唔可以講埋嚟刀工唔好啊嘛，點可以咁話刀工唔好咧？咪就係咩？我都係咁，雪一雪佢。雪一雪佢好似啲嘅，我唔會試嘅。咯。嗱呢啲嗰啲五花腩咯，呢啲嗱呢啲咪好靚咯，切出嚟靚晒啦，係嘛？咁樣切咯，你中意咁樣切又得，咁樣切又得。嗱，如果你即係邊個想好睇啲嘅，咪一開二咧咁樣切，一開二咁樣打橫切。嗱，一刀。嗱，當你純熟咗啦，你可以咁樣，就咁樣切咯。嗱，咁樣，係嘛 ？OK，哇，呢個好靚喎，係咪？嚇，呢個好油香喎，呢個，咁樣切到最尾嗰條，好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嗱，嗰啲秋耳同埋啲咩嘅豆卜。輕輕你拖水佢，落少少鹽落去，少少鹽，同埋水滾，我哋就車埋落去。呢啲放埋一齊都唔怕噶啦，係啊。好，水滾 OK 噶啦，我哋倒起佢先，嚇。然後撳啲水出嚟。係啦，撳一撳啲水去。我哋首先嚟講咧，燒猛隻鑊，跟住輕輕你咧呢啲虎皮椒咧，輕輕你拉油佢。如果你喺屋企咧，即係你想靚嘅，拉油，即係炸一炸佢，即係嗰啲皮咧比較好食啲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唔想麻煩，就咁生炒都冇問題嘅。我通常就生炒先咯，炒到佢軟身咗再攞上嚟咯。後果都一樣嘅，不過我覺得咧，輕輕你拉油咧。個口感好好，不如果你唔想嘅，唔想嫌麻煩嘅，就咁都冇所謂噶，就喺生炒咯，啊，個拉油係靚好多。佢係點樣講咧？鬆化啲，冇咁死實實，因為唔同嘅湖南椒，佢虎皮椒始終咧，你冇經過咧油溫咧，佢冇咁種，即係冇嗰種咧腍甜嗰種感覺噶，係啊，咁你差唔多。6、7成油啊，落埋落去咧，一車落去得噶啦，差唔多啦，落埋落去，係小心會爆嚇，嗱咁樣，係啦，你新師傅你中意嘅，中意再腍啲嘅，油溫再猛啲都得，嗱咁樣咯，嗱你見到咧有少少白色嘅，嚇咁啊差唔多啦，嗱，綠色嗰隻要唔要拉啊？幼身嗰隻唔拉，嗰隻就咁生炒。咁啲係啦，炒皮咁樣，係啦，炒皮咁樣啦。好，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停一停油佢。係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冇洗鑊，就咁落埋豬肉落去。好，係啦，就咁。嗱啲火咧唔使太過大，煎一煎佢先，煎一煎佢。中火咯。係啊，如果你屋企咧有啲靚油嘅，或者花生油啊、豬油啊更加靚啦，俾啲油佢。豬油啊、雞油都得㗎喎，咩都得嚇。但係依家咧可以咧
開大少少火，煎到佢咧有少少焦焦地嘅，我覺得佢豬肉咧冇咁流，又香口嗱咁樣，嗱咁樣嚇，你就咁慢慢你煎一煎佢先，你又可以咁樣嘅旋轉下佢，嗱咁樣，咁你可以望一望佢，嗱如果咁樣一味得啦，係嘛？所以呢個火咧，呢個時候煎嗰時咧，大火啲都唔怕，煎到有啲焦焦地咧。脆邊咁樣係咪啊？大火啲，煎到佢焦焦地咧，咁樣咧好食好多，佢唔會流啊嘛。嗯哼，嗱你可以咁樣啦，呢個時候咁樣反過嚟，誒出嚟嗱，見到啦，呢啲咪靚仔咯，見到啊？呢啲啊，係啊，咁啊焦焦地，好，再鏟鏟佢，啊，再煎佢。如果煎唔到啲，咪自己可以反過嚟咯。我做法簡單，我通常係扯啲辣豆瓣醬落去咯。咁如果你唔煎到佢，即係唔煎到佢咁樣咧，即係焦焦地咧，你咁樣食落好流咯。係啊，係咪先？咁你依家唔係喎，嗱你依家咁樣咧，啲油出晒嚟啦，開始。冇錯，轉頭就我哋就留翻呢啲油嚟攞嚟炒隻湖南椒。好啦，嗱依家差唔多啦，我哋生細少少先，倒起啲油先。我倒起啲油係咪？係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嗱巧妙之處咧，好唔好食嘅豬肉咧，就係要落啲美極啦。嗱美極，嗱你睇住我哋落咁樣，嗱咁樣個湯匙。係啦，嚇，跟住開大火，爆下佢。哇！好有美極啊，唔係有酒嘅，你落啲酒落去，咁樣好。咁咪依家得噶啦，我哋而家鏟起佢先，攞起佢先，攞起個豬肉先。咁我哋洗隻鑊先。嗱，我哋炒起豬肉煎好咗，拎咗起先咧。跟住頭先咪有啲豬油嘅，係煎咗啲豬肉噶嘛，五花腩。嗱，落啲落去。嗱，你中意啦，你中意咧，不如咁講嘅，野味啲嘅或者點樣嘅嚇，你自己中意嚇。落幾多油，跟住落埋呢啲條頭。我哋先叫頭先炒啲料頭，嚇，爆香佢，即係爆香佢係咪？係。跟住咧落埋呢啲落去，頭先切嗰啲湖南椒，係。啊，跟住你嗱開大啲火，啊，你亦都可以咧嗱，中意上個辣椒咧葱味啲嘅。依家落埋落去，嗱，依家落埋落去，嚇，哇，辣到你啊，氹氹浸啊！好啦，生細少少火，好落埋呢啲豆豉，麻辣醬。嗱咁樣，嗱咁樣，使你開大俾你啊！嗱咁啊炒咗佢先，咁樣嚇。哇！你包仲嘅。喂，落少少鹽落去，少少，冇咁多。糖你俾多少少嘅咯喎，要依家，因為辣噶嘛。嗯。嚇，咁你兜勻佢先。好，跟住落埋其他嘢。兜落去，嗱，攞埋豬肉，我得下你開個菜線先。哇！啱啱頭先你拋個盒，嗰啲味衝晒嚟我呢邊，可能個冷氣扯住嗰啲風啊。係啊，好嗱。你亦都可以嘅，俾少少蠔油，係，俾嗰隻匙羹咧，匙羹，嗯，嗱蠔油落啲落去，一湯匙到。你中意乾身啲，或者有少少汁？話事。你嗱，如果你咁樣咧，可中意咧，餸飯咧，你可以落少少，可以落少少湯落去。中意餸飯啊？嚇！
落幾多度啊湯？用我2兩度咧。嗯，如果你甚至乎你中意撈飯嘅，你俾多少少湯都得，或者水都得。再嚟你試下先。不過香港唔係好少人食辣。梗係有啦，小炒肉噶嘛，辣椒小炒肉啊嘛。嗱，你試下先，好，睇下個味道點樣先。未最終㗎呢個，呢個唔係最終嘅味道㗎。你覺得點樣 OK，差少少鹹味係嘛？夠咯，夠啦，你覺得？夠啊！哇，如果你中意咧，喂，最後我哋落啲烈酒，唔使太多㗎啦嚇，冇多。少少得㗎啦。嚟，燒起呢隻鑊，去揸邊。哦，哇，得唔得？哇，嗰陣味咁犀利嘅，就咁。出晒啲香味。 OK， OK，嚟咯喎。係，唔好意思，拋兩嘢油俾你逐親。遠走他鄉啲朋友，各位老友記，真係哇冇得輸啊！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辣椒小炒肉。其實呢個同埋回鍋肉有咩分別啊？唔同，配搭唔同啊嘛。係啊，配搭唔同。回鍋肉就係嗰啲。回鍋肉就係嗰啲蒜仔。蒜仔係啦。主要係蒜仔，有啲人中意加椰菜。係啊。回鍋肉咧就係啲人咧就中意落嗰啲鹹豬肉嘅。係啊。咁樣嘅。不過你下一次咧，如果各位老友記想睇我哋回鍋肉都得嘅。我哋就揾啲新鮮都得噶，唔使以鹹豬肉得，就揾啲新鮮啲炒都得，咁啊唔使人啲家庭啲老友記咁麻煩咯。